如果你哋要揾石岐區嘅新樓現樓大平層，咁江月灣呢個盤你哋就要睇睇啦。佢雖然唔係4代宅，但係佢嘅實用率咧已經係接近4代宅㗎啦。今日我哋睇嘅呢個大平層咧係162平方，但係佢實際使用嘅面積咧去到200個平方以上，仲係複式嘅。咁佢呢個產品一早已經有嘅，但係而家佢係重新裝修，重新俾晒呢個裝修嘅 idea 俾你哋，我哋即刻去睇睇。162個房，5房3衛啊！佢改咗個舒適型嘅大三房。一入到嚟呢個廚房我係好中意嘅，中廚同埋西廚。而家大平層基本咧都會留翻一個中島台位置俾你。咁我哋望下呢度啦，佢係一個南北對流雙陽台嘅設計。呢個係北向嘅生活陽台同埋佢嘅 canteen 位。咁呢個餐客廳成個活動空間咧，大概有85個平方度啦。咁亦都係而家大平層嘅一個好標準嘅一個設計。你如果大平層冇60個方，你唔可以叫大平層。同埋有個位我係比較中意嘅，好多大平層咧，佢冇 set 一個好隱藏式嘅一個工位。佢呢個工位咧唔大唔細啊嚇，啱啱好啊，乾濕分離。我哋再睇下佢南邊望到我哋東河北同埋旗江河嘅靚景。早幾年咧，佢旗江河上面咧呢個位仲有煙花匯演。如果你買高層，靚仔到不得了啊！呢個陽台亦都係封咗嘅。我哋再睇下佢可以去砌低4代宅實用率嘅嗰個位喺邊度？嗱，呢個位就係佢砌低4代宅實用率嘅地方啦。佢係一個複式嘅。呢個房咧係一個大套間。我哋建議咧係俾翻男女主人用啊。佢係一個套間嚟嘅，因為如果你俾老人家咧，佢又唔係話好方便。咁呢度咧，南向依然都係望到我哋東河北同埋旗江河嘅景觀嘅，隱私性又夠好啦。而且呢個位全部都係擺技嘅。我哋再睇下1樓呢個套間，呢種主人房套間先可以稱得起大平層嘅主人房套間。呢度係一個獨立嘅衣帽間同埋一個超大放倒浴缸嘅主人房衛生間嚇，同埋呢度係冇飄窗嘅。呢個1樓嘅主人房套間依然係南望旗江同埋我哋東河北嘅別墅區啊，完全冇遮擋嘅高層嚇。咁我哋再睇下佢第3個房，第3個房其實係做咗一個多功能房啦。咁呢度你可以做個茶室啦，做個書房啦，或者一個係獨立嘅會客廳嘅。咁而家佢嘅價位咧喺11000起，無批現樓。如果感興趣嘅評論區啊。